Hello，今次咧就講返係一個鬼故事嘅，咁樣咧個經歷就係咁嘅。喺我中學嘅時代咧，我好鍾意咧上呢個大坑東嗰個山嗰度玩嘅，即係跨越咗個教主山，可以去返石硤尾一個咧。你睇我個片，我都有拍過出嚟嘅，係嗰條樓梯，我應該都會send 返上去第一。即係呢個錄音之前嗰個圖咯，咁佢上邊係好大嘅，其實嗰陣時仲未發現教主山嗰個水庫咁宏偉嘅入邊，佢嗰陣時仲未有得參觀啦，咁冇呢個發現呢個建築物嘅，咁嗰陣時都係俾啲老人家啊或者我哋啲僆 can 啊上去玩啊，咁佢上邊咧都有人種花啊或者整咗一啲 area 種下嘢啊，同埋有啲 area 係俾人哋玩健身，即係運動下咁樣咯。咁我就記得有啲地方係有大石可以坐嘅，咁可以望落嚟喺山上面望落嚟個景觀係好靚嘅。咁就講翻啦，咁我都係唯一一次對即係實體見到嘅經歷啦。咁咧有一日咧，咁我就如常啦，同啲同學上山玩啊。咁我諗都有六七個人咧，六七八人咁樣啦。咁樣咧，咁我哋玩啦，喺度玩冇嘢嘅喎，喺個山上邊係冇嘢嘅。咁好啦，玩完之後啦，差唔多黃昏啦，天開始黑啦。咁我哋話哇走啦，費事咁晏翻屋企啦。俾阿媽鬧咁樣啦。咁啊趕住翻屋企食飯啦。咁啊途中咧就係咯黑。即係開始天黑咧，都個心咧都驚驚地，因為咧要行一段路先落地面㗎嘛。咁咧就咁我哋就兩個一 pair 一 pair 咁樣行啦。咁啊拖住手咁樣啦。因為咧落山咧都驚斜，都驚仆街咁。咁啊跟住咧就兩個咁行啦。咁啊好啦，我哋行啦咁樣。我唔知我係行第一 pair 啊，因為第二 pair 㗎。咁啊就是但啦，跟住就咁行落去啦。跟住咧就突然之間咧，我就見到迎面有兩個人，又係好似我哋兩個人咁樣一 pair 一 pair 咁行，去行上山嘅。而最特別咧，就係呢兩個人咧個樣係一模一樣嘅。咁咧個面色咧就比我哋真人咧係冇乜血色嘅，係灰灰黑黑咁樣嘅。咁我仲唔懷疑啊，因為你嗰陣時係近黃昏啦，諗住個心咧就諗住快啲翻屋企啦，都冇諗啊，快落去，我有人上嚟咪讓路俾人哋，即係讓半邊路咁樣，我哋行埋一邊咁俾人哋上咯。咁啊如常上啦，跟住後尾落下，跟住我個 friend 咧就開始又唔講嘢唔成咁樣啦。跟住我話做咩啊？跟住我話你見唔見到啊？見唔見到啲乜嘢啊？有人上山咯。我話係啊，有兩個人迎面而來上山咯。你有冇留意佢哋個樣？跟住我話吓？留意咩樣啊？跟住佢話佢哋兩個樣係一模一樣。跟住我話係啊，我而家先覺得啊，同埋好似灰灰黑黑咁樣。跟住我哋落到山之後，大家講翻呢件事咧，先知瀨嘢咯。咁呢一次咧就係我人生經歷嘅實體見到阿飄嘅故事啦。